Hello，我係 Stephen Law。咁上集我哋裝好晒啲 flat 之後呢，咁今次呢，我哋就剪走啲 flat end 啦。咁傳統嘅 flat cutter 呢，就類似係咁嘅，個頂好平嘅係，咁可以令到你可以好緊貼住嗰個 flat 嚟剪啦係。不過呢個 flat cutter 呢，有個少少弱點，佢唔算好硬，喺對付不鏽鋼 flat 嚟講，佢攞嚟剪一般嘅就非常之好嘅。但係用嚟剪不鏽鋼 flat 咧爭少少，咁我今日用嘅呢隻咧就係剪不鏽鋼專用嘅 flat cutter， 係比一般嘅 flat cutter 更加硬嘅係。咁剪嗰時咧，盡量靠近你要剪嗰條 flat， 咁等陣咧就可以減少你需要打磨嘅部分啦。咁我用嘅呢把鉗咧，去到高把嗰時咧就入唔到去啦。咁喺高把嗰時咧，你會發現傳統嘅 flat cutter 咧，因為佢個頂太闊啦，佢係比較難塞到落去嘅，會俾左右嗰啲 flat 擋住佢。咁如果你想用傳統嘅 flat cutter 嚟剪高把位嘅 flat 嗰時咧，通常咧你就喺裝 flat 嗰時裝一條剪一條，以防俾隔離咗啲 flat 阻住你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另一隻高把位專用嘅不鏽鋼 flat cutter， 佢係一個彎落去嘅 flat cutter， 同埋佢個海綿位喺呢度。咁我喺高把位嗰時咧，就算掂到吉他面板都冇乜嘢嘅。不過安全起見，通常我都加翻個保護膜嘅係。咁當所有個 flat end 都剪晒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其實依家都幾戒手嘅。咁咧我哋就開始打磨呢個 flat end。一般嘅吉他 flat end 咧係斜35度嘅。咁通常咧我就用呢個斜35度嘅磨刀去將個 flat end 磨到去斜斜地。順帶一提，呢個打磨 flat end 嘅動作咧，你最好喺 flat leveling 之前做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喺打磨 flat end 嗰時咧，好多人咧好容易咧呢嚿嘢突然間磨下撞咗上個 flat 上面，咁會將個 flat 磨花咗。咁如果你係先 leveling 個 flat，又再拋光完，然後再打磨個 flat end 咧，咁就可能會出事啦。所以記住，先磨好個 flat end，然後再去 leveling 啲 flat。咁打磨完個 flat end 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臨尾嗰兩個尖角咧再收翻圓少少嘅。傳統上咧就攞把銼喺呢度磨少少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喺高把位嗰時先用呢把銼，喺低把位嗰時咧我中意用呢個。咁每條 flat 收完咗左右兩邊嘅圓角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呢個砂紙再打磨一下。咁我已經預先將唔同粗度嘅砂紙黐咗喺啲 sanding block 上面啦。咁我依家先用呢個120號砂紙再磨滑呢個側邊先。然後再用220號砂紙再磨一次。然後再分別轉用呢個400、600同埋800號砂紙。都完結晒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用呢個拋光啲 flat 嘅擦膠。咁先由最粗開始，然後右少少，然後再右一級，最後就用最幼嘅 flat 擦膠嚟拋光呢個 flat end。咁完成晒之後咧，個 flat end 咧就會變得非常之光滑，完全唔刮手嘅。咁今集咧就暫時到呢度，下集咧我哋就會開始做呢個 flat leveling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